放碟啊，星期一同你去。咁咪拎咯。啲咩放碟啊？畢業啊嘛，畢咗業好耐咯喎，差唔多成年，差唔多好耐，差唔多已經，唔係喎，唔可以話差唔多已經1年咯喎。係，嘅啫。康家叔叔，係，拜拜。拜拜。係。應該叫翻石 Q 啊嘛。即係可能真嘅，睇即係顧住聽音樂都唔顧住下睇馬路。睇緊馬路啊！頭先嗰度有人喺度狂入籃啊！個籃球。你睇到咩？睇到啊！幾多歲先可以揸車啊？18歲。咁奇怪嘅。點解你錄低我講乜嘢啊？哇！真係。咩啊？你仲要錄嘅嘢啊嘛？呢個咩？呢個哪呢個咧？呢個 TV。你早講啦！我都覺得奇奇地嘅，你有啲咩咁 dream 啫？你覺得呢嚿嘢啊？我仲以為你啲係普通嘅車冇電視嘅添，我見到人哋嗰啲車有電視嘅。係嘛？做乜嘢啊？冇嘢嘅，玩嘢。你睇咩？冇嘢睇，哈哈哈！使唔使撳㗎？撳下嗰個螢幕㗎。咩地圖啊？會收到咩？再等一陣啊，應該就係啦。佢知道你喺邊嘅咩？邊個？車咯。係啊。咁勁？佢控制啊。佢呢度有冇衛星裝置嗰啲咁諸如此類㗎？衛星裝置？咩嚟？哪啲股咧？日本字嚟㗎。係啊。哎呀，多幾得意喎！哎呀！多得咩？乜都冇嘅，呃人嘅。都未裝填嘅就。早講啊嘛。你都入到啫，唔理我哋啊。由佢啦。由佢啦。你估我哋嚟
翻去屋企需唔需要5分鐘啊？需唔需要5分鐘啊？你想計數？需唔需要再加多5分鐘？你估下？我唔知啊，我諗就要啦。哎呀，而家計緊時間。計咗好耐咯，越耐就越難擺上網，你信啊？你講粗口？你做咩講校話啊？校話係粗口嚟㗎。係啊。人哋而家就係班上面有個人成日講校話，即係牛啊當咗做校話嗰隻啊。香港有好多人唔識打字。網上面頭先嗰個人唔識打速成嘅。直情唔識啊。係啊。不過識聽佢講乜嘢啊嘛，佢話嗰首歌唔錯啫嘛。嚇？好壞你唔交。我都係換咗成7年幾咯喎。佢真係黑人憎嘅啫。我咩啊？我逼佢啊！我逼佢啊！屌佢啊！真係黑人憎啊！呢啲人。哎呀！天靈靈啊，地靈靈啊！